啱啊。嗨，我係牛奶，今日3集視頻，對家係寶貝貓，上家係阿福。呢場麻雀打得相當激烈，可以用血戰嚟形容嘅。第一張摸個卡窿4索，好嘅開始。下家想摸隻牌都有啲難，到你摸啦，唔好意思，我幫你唔到，即叫即到。綠同正張自摸，正張開2個馬，友誼繼續獎，一共中21個。呢一鋪真係太精彩啦。OK， 嚟睇第2鋪，摸隻6索，快速叫。我個自摸牌嚟噶，對家係咪一定要碰啊？仲9個馬添。4同降咗佢冇胡叫喎，為咗3分損失有啲大，都係自己摸一隻。上家呢個4同可唔可以遲一圈再打呢？5同係3張，我就唔衝啦。OK， 7萬自摸，中10個。第3鋪，呢個起手牌萬字偏多，碰下皇家牌睇下點。碰咗3萬入隻叫糊。等等，5萬碰咗佢都係入隻叫糊嘅，加上對家咁黃，梗係要罰下佢牌嘅。果然啊，係要罰下皇家牌先得㗎。7萬係佢嘅卡窿，碰咗5索咁就叫糊啦。正張2、5同，點罰都罰唔到佢喎，咁黃嘅，俾佢摸到紅中添。正張2同自摸，摸2獎馬，友誼繼續，一共中18個。